Hello，大家好。月中就出咗一堆新卡啦，National Heroes，咁就係響應世界盃噶啦。今個鋪同上個鋪一樣，3張9容、2張7容同埋2張3技。咁就5個國家先啦，一開始日本、荷蘭、挪威、克羅地亞同埋烏拉圭。咁喺講啲卡之前呢，就講有個新嘅活動啦。每日隨機抽2隊估個比數啦。唔 exactly 係個比數，勝負咯。個獎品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最主要係想講嘅係，我覺得呢個畫面就有個顯示係講國家隊會，即係呢一套卡係會有邊啲隊喺度咯。咁畫面呢度就有14隊嘅，我估就 total 3個 pool 啦。咁5隊同埋4隊咁樣啦。咁睇下我有冇估錯，我諗大家都會喺度估啦。好，咁翻去啲卡啦。第一張講 VVD 先啦，9容。佢呢張就固定技、後方支配者同埋截傳視野啦，就同 Supremo 嗰張一樣嘅固定技。咁啊，自選技都係有招低空傳球啦，但係嗰招頭錘技就變咗老鷹啦。呢張叫期望嘅最強技組編配啦。咁啊，自選低傳或者老鷹係最好啦，我覺得。咁個支配者同埋視野係固定技啦。咁最主要同 Supremo 嗰張個分別就係個7容，呢張係破壞者，嗰張係補位。咁呢一系列卡呢，我諗老手們最期待嘅就係新陣啦，因為4年前都出過呢個系列嘅卡噶啦，都係世界盃嘅時候。其實新手都期待嘅，因為好多人係冇一啲叫做強陣嘅，例如451 T5 啊、T3 甚至乎 T4 咁樣啦，都會期待佢出翻個可以抗衡呢幾個所謂強陣嘅陣啦，或者甚至乎期待會唔會有比呢啲更加強嘅陣啦。咁個結果就係有新陣嘅，但係強度或者呢2個暫時係咪已經係最勁呢？就未知啦。咁荷蘭呢個陣呢，就都係打短程反攻嘅，都係防線壓前。其實嗰個講法寫法都同451B T5 係一樣嘅，不過就冇咗個防中位。咁我都中咗呢個陣嘅，暫時仲試緊，所以就未有太多 comment 啦。咁如果各位已經試得幾清楚嘅話，又有啲 comment 嘅話，都可以留言分享下。咁講翻 VVD 張卡啦，其實 VVD 出親卡都有保證噶啦，咁多數都係以補位為主咯，咁少數係跟7容破壞者嘅，但係 AI 都真係唔會差得去邊噶啦。咁如果有 Supremo 嘅又中呢張嘅，就要再諗下點樣，係咪2張都留，或者邊張食邊張？因為同埋2張係唔同 type 嘅，咁其實有資源嘅話係可以分開連2張嘅。跟住就睇下9寶啦，呢張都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估唔到有9容啦，加上個技組都係全部靚技嚟嘅。衝擊中程我當爭少少啦，咁基本上同啱啱嗰張 MVP 也馬係差唔多。咁唯一係個7容係盤球之星咯，同也馬最大分別，也馬嗰張係一個正前鋒最強7容啦，同埋係射門啦。咁我暫時遇過幾次嘅，都食到幾靚張下噶啦，咁都張卡都幾活躍嘅出技。不過就礙於個7容係
盤球比較大啦，咁可能攻門嗰下就會弱啲啦，就要靠你食射將啦。再加上啱啱咁講係招衝擊中程係爭少少啦，因為始終冇下沉球喺側邊邊線都可以起到腳，甚至乎落到底都可以開技嘅。咁所以我印象遇過嘅嗰招自選技都係會揀轉速爆發咯，搏佢傳中俾中間有頭槌飛踢嘅人去射門咯。跟住日本隊都有出咗一個新陣啦，361T3，咁佢就特別標注就係雙翼防守。佢個特徵就寫進攻嘅時候兩翼會拉開啲去拉多啲空位啊，去參與助攻咁樣啦。防守就會縮翻窄嘅。咁下面嗰個戰術說明嗰度就講到縮窄之餘都會拉翻後啲，可能去到同個閘位差唔多。咁我冇中到呢個陣啦，暫時。不過佢個形容就我諗，即係佢兩邊係應該要有搶截技係最好噶啦。但係呢個日本陣嘅新陣啦，咁貨翻日本隊嗰堆卡呢，其實就佢啲邊線全部都冇防守技嘅，所以咁講呢個陣就唔係貨翻日本呢堆卡咯，可以話。咁就如果用翻日本呢堆卡呢，就只係喺個進攻方面做到嘢咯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陣有補充呢，都可以 comment 同其他朋友分享下。再落去就講開日本，就講埋兩張日本嘅三技啦。一張就係佐野啦，同埋伊東純也。咁呢一張佐野呢，其實就同之前有張遠藤航嘅三技嗰個技組好接近嘅，又係固定技係力拒摩打啦，跟住無影啦，然之後自選又係可以加多一招搶技嘅，即係變兩招搶一招攔截。咁另外一招自選就係低傳。咁由於力拒摩打真係好弱啦，依家去到依家已經呢招技真係太舊啦。咁其實都好難唔揀新嗰招油箱渦輪引擎噶啦。咁當然講緊係你真係用到佢嘅時候先至要諗呢啲嘢啦，因為呢張都真係好勉強出到啦。跟住伊東啦，佢就固定技有招賭徒俾佢啦，跟住同埋內切啦，自選就傳中同埋轉速爆發。咁不過五容就俾個盤將佢，所以招賭徒真係食 AI 啦。咁當然你用到射將會高啲啦，不過其實都好難出到去噶啦，基本上都冇可能噶啦。叫做係呢堆卡嘅中伏卡咁啦出嚟。如果中佢嘅話，咪真係當係攞咗個日本陣咁樣咯。跟住再落就翻去第三張九容啦，夏蘭特啦。如無意外有招新嘅射技啦，即係黃金改咗做進階終擊啦，跟住又跟一招衝擊下沉。咁自選就係強投或者精準終結。咁精準終結好耐冇見過啦。咁七容就當然繼續俾翻個最強七容佢啦，一觸破門。咁頭三招技其實都唔使點講啦，大家即係之前都講過啦，大家都好清楚啦。咁突然之間失翻招精準終結，其實招技真係好耐冇見過，但我相信個強度依然喺度嘅，只不過之前有講過呢招真係愛嚟接優雅傳球先幾乎出到嘅技啦。咁依家優雅傳球真係俾人斷咗七八成噶啦，所以都係揀強頭多噶啦。
咁呢張簡單啲講就係上年 Striker 嘅進階版咯。最主要真係嗰招進階終極啊，咁就比起黃金係有明顯嘅分別。跟住就烏拉圭華維迪啦，都唔意外啦。咁就一招固定係新嘅油箱啦，同埋完美弧線。自選就係衝擊下沉同埋側風。咁呢張7容其實同佢 limit 嗰張9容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個數值上咧，係加到個攻同埋防好大嘅，反而其他嗰4個位係偏低。跟住呢張個7容都係搶啦，跑足全場啦。咁同 limit 嗰張一樣嘅。咁其實 limit 嗰張我有用過嘅，我就覺得搶截方面真係麻麻地，反而係嗰張跟個強勁傳中手係好傳得嘅。呢張我就冇抽到啦，亦都未遇過，所以 AI 就要有嘅用家去試下啦，真係。跟住就摩迪啦，克羅地亞。呢張其實好失望嘅個技組，比 limit 嗰張9容更加差。固定技有招穿針盤球啦，咁就同 MVP 嘅 B 費一樣。咁上個都講過話，你本身唔係一個盤球出名或者特別強嘅人呢，跟呢招係真係唔容易出到技。咁另一招前線對決就正常啦，跟住自選就係妙控挑高同埋完美弧線。咁呢招妙控挑高都講過噶啦，係佢嘅精準度，我覺得遠射嚟講依家算數一數二啦，但係個距離就近啲啦，可能得2格多少少。咁喺攻中呢個位都係難去到射門範圍啦。完美弧線就攻中都係難發揮咯，如果係中嘅陣都仲 OK 嘅，但係一個咁麻麻嘅技組，仲要塞個7容指揮加俾佢，係咁交個波俾佢去做，咁就成件事更加棘啦。之所以我就會覺得佢比 limit 嗰張 AC 9容更加差。都幾可惜嘅，諗住叫做最後之舞啦。今屆摩迪都係會出翻張真係勁啲，有機會落到場嘅卡俾佢咯。所以我諗，如果呢版都仲係唔勁嘅話呢，咁國家隊嘅希望越嚟越低噶啦。即係佢有勁卡嘅話，咁唯一期望佢喺 AC。有 AC 版權都仲有機會出張勁啲嘅。跟住就係今次呢個鋪加成卡就係打馬圖斯啦。咁畫面見到新嘅馬圖斯同埋上一版馬圖斯咧，其實技組差不多啦。最主要就係個截傳變咗截傳視野啦。咁其實呢一招 upgrade 咗都可以叫爭好遠嘅。佢最主要嗰招跑射依然喺度啦，新版都咁一定係最緊要嗰招啦。咁新版就將個搶技擺咗喺個自選度，另外一招自選就係完美弧線啦。咁我諗都唔會揀完美弧線噶啦，個7容一樣嘅都係破壞者。咁呢張9容啦，可以幫你加大其中一招啦。咁同埋個卡底呢張就變咗一張中場嚟嘅，舊嗰張就係後衛。如無意外都應該打到癲噶啦，咁我就唔參與呢個今次呢張噶啦。其一我依家玩緊個 account 冇底啦，咁同埋暫時都冇佢嘅位。呢張最主要嘅 update 就係
招節全視野啦。咁依家呢招都依然係一招靠個底張都好勁嘅招嚟嘅。咁所以 upgrade 到嘅朋友就加油啦！最後就分享少少有個迎新活動啦，或者邀請翻30日冇登入嘅玩家翻嚟都可以攞嗰啲獎勵嘅。今次就唔需要用幾個電話去做啦，即係可以用一個電話去係咁開新 account， 自己幫自己做，去加5個新玩家做活動咁樣啦。咁新玩家個任務就係要去到5 level 嘅。咁其實最快呢，我自己試就係開咗新 account 之後打，點都係要打3-4場榮耀之路噶啦。咁就升到去2 level， 然之後就去抽今次呢個世界盃活動送嘅其中一個國家嘅18張卡，咁就直接去打棋啦，打50體嘅棋，咁就打2場就可以升到5 level， 完成晒個任務噶啦。呢度就少少嘅心得啦，咁就今個鋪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。